嚟啦嚟啦！哇！嗰啲沙參肉粥，哇，好香啊，好似飲緊人參湯咁樣啊！嗱，呢啲天氣咧開始真係要煲湯啦。你見到啦，夏天我都唔煲啊，大佬，熱辣辣係咪啊？咁但係而家即係秋風起咧，真係要煲湯嘅。沙參嘅功效，沙參有分南北沙參之分。南沙參偏於清肺去瘀，而北沙參就偏於養胃生津。嗱，煲湯咧用北沙參較多。肉粥嘅功效，肉粥可養胃生津、補中益氣、滋潤肌膚，有助改善乾燥痕癢、養心安神，對失眠亦有幫助㗎。最少買幾多個？最少幾多啊？你上堂或者買晒，可以多一次過你。咁樣就你話試咯，試過幾多啊？呢度幾多兩啊？10蚊啊！兩幾嘅咋？哦，得啦，得啦。呢個唔會酸嘅。知道，浸一浸佢啊嘛。係啦，呢個海肉粥啊。咩？我海肉粥。海肉粥唔會酸又甜啲，10蚊一兩。係啦，又一兩啦，好嘛？好，你話事。嗱，一片片又有，一嚿嚿又有。我要呢個沙參肉粥。係啦。呢個就海肉粥。係。呢個咩沙參啊？呢個北沙參，但係佢唔會酸嘅。又係買就係要浸幾耐啊？呢個唔使浸啊。哦。如果你要洗啊，你10分8分鐘搞掂。知道，夠唔夠啊？飲啊？夠啦。哦，唔該晒啊 ，thank you 啊。喂，呢個時候煲呢個啱啊。我沙參肉粥煲呢個粟米同埋呢個金羅漢果。啱啊。好，要潤一潤啊。識嘢啊嘛。我係粵豬好，大家好。嗱，啱啱都見到我去到啲雜貨鋪度買呢個沙參肉粥啦。咁大家都聽到我同阿四阿婆傾偈啦。四阿婆強調咗好多，冇酸味㗎，冇酸味㗎。我呢啲冇酸味㗎咁樣講。點解佢成日要講到冇酸味咧嚇咁？因為咧有多呢啲咁嘅製成品咧係揾啲嘢嚟製過咧，就好多酸味，所以買翻嚟都要浸一浸佢嘅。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素湯沙參肉粥雪梨月耳啦。咁呢個湯咧，北風一起咧，啲皮膚乾到不得了。而家咧要煲住啲湯水先㗎啦。好簡單啦，頭先都見到我買咗啲雪梨啦。哦，10蚊飯，咁攞2個出嚟煲啦。喂，哇，牛咁大個 ，OK 啦。攞2個雪梨出嚟，10蚊5個嘅，咁啊攞2個出嚟。嗰陣時我買魚咧，嗰啲姐教我煲啲黃耳落去正啊咁。咁我雜貨鋪買黃耳，點知俾咗炸呢啲，我都唔知係乜嘢。哇！其實呢啲係漳州雪耳嚟嘅，哎呀，真係激死人啦！1級漳州雪耳，咁但係嗰陣時我真係唔知道佢係咩耳啦。佢話乜就乜啦，又貴到死。其實用雪耳都得㗎啦。其實呢啲普通雪耳整嚿落去都得啊，一樣有膠質，喉嚨唔舒服咧，最好就煲呢啲啦。咁最緊要啦，有啲味得㗎，大佬啊！咁通常都話落啲紅蘿蔔啊咁落去，我今日咧落2條粟米啦。哎呀，係買咗12蚊3碌啊，冇影到啦。整2碌粟米落去添。嗱，呢個材料2碌粟米，沙參2個雪梨。喂，咁樣係咪要落啲無花果啊、蜜棗落去啊？其實係嘅。今日用呢個金羅漢果代替，但係又唔使成個擺落去煲嘅喎，成個擺落去咧，喂，成煲咧甜晒啦，加半個羅漢果就搞掂啦。嗱，我今日素湯乜肉都唔使啦嚇，經濟實惠。好，馬上煲俾大家睇。沙參肉粥啊，呢啲漳州雪耳，所有揾水浸一浸先啦，因為一定要浸一浸透佢先嘅。浸透水，佢話冇製過冇酸味，你都要信佢，不過都要浸佢。嗱，有時咧個處理手法咧都係要認真啲。嗱，大約每樣1兩度啦。另外呢個羅漢果啦，你用半個就好啦。咁跟住嗰半個咧，唔好擺翻埋去啦。咁我用呢個等我洗佢先啊。都係洗個面先。係啦，好用搣咗佢用半個，另外半個咧就要嚟即刻煲羅漢果啦。我有個養生壺啊嘛，用呢個金羅漢果咧就清甜啲咯，即係唔會咁濁咯。即係其實就咁煲個羅漢果啊，都好好味㗎，你知唔知道？好啦，嗱，落半個，呢半個咧我就用養生壺可以煲水啊。咁一陣間煲咗之後咧，我即刻飲就得，攤凍佢擺入雪櫃就得。我成日都係咁樣。馬上處理呢啲雪梨啊、粟米啦嚇，好，馬上做。哇
話咁快就切好晒啦。哎呀，嗱個心啦，千祈唔好要啊！啲人話雪梨心有毒嘅，咁咪唔好要咯，係咪？嗱，啲心除咗佢就得啦。嗱，2個粟米，2個雪梨就得啦嚇。咁嗱，半個金羅漢果，其實就唔好用嗰啲黑色嗰啲啊，太甜啊！呢啲就甘甘地，呢啲都甜，但係甜出嚟嘅味道又另外一番風味咯。而家可以加水啦，哦，加水過嚟呢邊啦。嗱，我呢個係濾水器啦，係啦，我呢個係濾水器嚟嘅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喺3M 度買嗰陣時，我有條片嘅，你可以睇翻啊。所以啲水都較為清啊。不過佢哋話1年就換一個膽，你都知道我煮餸咁密咧，我半年就換一個啦。我乜嘢都用得快過人嘅，因為一日用個數量係勁啲啊嘛。嗱 OK 啦，好，而家拎過嚟煲啦，4升半水度啊，拎過嚟。好啦，拎咗過嚟啊，大火煲滾先嚇。嗱，開大火煲滾先。哇嗱，哎呀，雪梨心啊，酒樓丸啊，煲咗落去啊，頭先又話有毒啊，遲早飲咗你知咩事啊？冇事啦，少少事，有時即係煮屋企飯失手就間中都有㗎，睇到執翻正佢咯，唔使咁緊張，記住。即係如果話真係認真離晒譜，好危險嗰啲，你唔好煲嗰啲嘢，知唔知啊？咁即係話人哋話有毒嘅個雪梨心，就切咗佢咯。甚至乎唔小心煲咗都冇辦法啦。有啲唔知道成個雪梨心抌落去煲都有啊，好多。咁 OK 啦，滾起再同大家講。煲滾個湯啊，5升都要10分鐘啊，等佢滾。不如飲杯羅漢果先啦，搞掂啦。嗱，呢煲就係金羅漢果啦。我煲完之後再煲啊，而家飲杯羅漢果先。哇！喂，幾正！慢慢浸下去咧就更加出色。煲完一煲就可以整多煲。喂，唔係喎，湯都滾啦喎，過嚟呢邊。哇，嚟啦！哇，睇下先嗱，你煲滾啦嚇，嗱睇下滾啦。如果唔小心滾瀉就弊啦。而家我哋閂翻最細個火，係啦，呢個火得啦，係啦咁樣嗱，上翻嚟睇啦嗱，佢有翻咁嘅譜就得噶啦嚇，咁樣煲佢9個字。好啦，大約都煲咗9個字啦，其實煲多3個字都得嘅，1個鐘頭內啦。咁你見到啦，都係好似少咗好少水咁。嗱，而家咧我就要熄火啦，我就因為嗰個係素湯嚟嘅，熄火，咁樣焗佢3個字以上啦，或者半個鐘頭啦，咁就飲得啦。因為你唔焗呢啲味唔出嘅，都係個原理啦，好似燜牛腩咁抵死嘅。熄咗火都喺度震個孖王啊，裏邊自服幾勁啲，你唔好打開蓋啦。所以咧佢慢慢就再要少成半寸水㗎啦嚇。好，3個字後再同大家講啦。好啦，嗱，焗完15分鐘之後咧，就打翻住個火，煲翻熱佢啦嚇，因為飲湯啦嚇，要開大個火煲滾佢啦。好啦，就可以等佢滾起，拎過嚟啊，拎過嚟呢邊滗湯啦嚇，拎過嚟，嚟啦，哇！嗰啲沙參玉竹，哇，好香啊，好似飲緊人參湯咁樣噶。嗱，呢啲天氣咧開始真係要煲湯啦。你見到啦，夏天我都唔煲啊，大佬，熱辣辣係咪啊？咁但係而家即係秋風氣咧，真係要煲湯嘅。咁煲呢啲湯最好啦，我唔落肉嘅就更加好啦。嗱，喂，呢啲雪梨食得㗎，你當生果食。粟米，哇，係佢哋幾時翻嚟就自己滗啲嚟食啦。哇，真係好香！嗱，喂，好清。一滴油都冇啊！當然嚇，你冇落到肉就，但係佢本身呢啲湯咧都好潤嘅。你見到啦，我有個湯水嘅播放清單嚇，一陣間我俾埋大家睇。記得揾樣嘢嚟煲下啊！尤其是呢啲咁嘅天氣啊，唉，有時我都知道放工翻嚟都夜啦。不過你都見到啦，大約都係1個鐘頭，連埋焗連埋剩都係咁上下，都飲得過㗎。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次嘅分享啦嚇！沙參玉竹、粟米、雪耳。雪梨湯好潤嘅，啲天氣真係要煲呢啲啊嚇！希望大家有機會試下啦，多謝晒！大家入到嚟越煮越好，呢個播放清單一撳入去，真係好多播放清單啊！魚肉菜啊、雞牛羊啊，乜都有，飲品啊、煲湯啊，甚至乎好多買嘢嘅播放清單我都有嘅。嗱，我今日咧就不如揾一個煲湯嘅播放清單啦，嗱，慢慢揾啊，真係好多。
咁你見到啦，咁你慢慢睇下，寵物都有嘅喎，我自己都要慢慢揾。係啦，嗱，呢度就係煲靚湯啦。嗱，一撳入去煲靚湯呢度呢，就會出現咗呢個播放清單啦。裏邊大約有30零40條片啦，咁慢慢就可以揾到你想煲嘅湯啦，又有去濕啦，好多好多。嗱，大家睇下啦嚇，多謝晒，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南瓜蒸排骨，哇！你睇下，哇！呢個蒜蓉真係冇得頂啊！哇！OK，我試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你睇下，哇！好淋滑啊！